喂，喺廣播劇呢老闆的 Togo Wellness 入邊咧，就係有一位角色咧，最近越嚟越多人留意佢啦。咁啊，呢位角色咧叫阿星，咁嗰啲人咧就問：喂，呢老闆阿星究竟係咩樣㗎？佢係咩人嚟㗎？點解把聲咁鬼怪嘅？係男定係女嚟㗎？佢係男人，但係用咁個女仔聲嗰個特質咁樣。咁呢位阿星係咩咧？喂，今日咧喺隔離啦。喂，使唔使咁樣出場啊？點啊？黐線嘅。喐！我分明嘅繼續。喺我身邊嘅呢一位咧就係阿星啦，亦都係我哋 WineGhost.com 嘅 Merchandising Director。咁啊後邊咧成辣酒咧都係佢自己咧去試啊，同埋去入翻嚟嘅。咁啊呢位朋友咧喺劇入邊咧，大家都可以感受到佢真實嘅性格㗎啦。依家佢好認真，佢覺得自己可以錯樣呃到好多人。其實我係正經嘅，但係千祈唔好信佢。據我所知，佢係咪一個咁樣嘅人嚟嘅？咁啊喂，嗱去到而家呢一水嘅 WineGhost.com ETV 咧，開始去到一個實戰階段啦。點解咧？因為6月9號我哋 WineGhost.com 咧就會開始去營業㗎啦。咁我哋其實呢一個紅酒網咧，好想做到一樣嘢，就係你唔好咁樣好誠懇咁樣望住我。冇啊！我已經冇好誠懇望住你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好誠懇咁同大家講，我好想做到一樣嘢，就係叫做咧 buy before lunch, take before dinner。咁嘅意思就係點樣咧？等你講啦，呢啲嘢你老細嚟㗎嘛。就係咧，我哋希望嗱星期1至6咧，咁一般如果賣紅酒嘅，可能都會係一啲翻工嘅人啦。咁就係喺中午12點鐘之前咧，如果你哋上嚟我哋個網頁嗰度咧訂咗紅酒啦，搞掂咗過數啦 ，confirm 咗你嘅付款之後咧，咁你喺放工晏晝6點之後咧，就可以去指定提貨點嗰度攞走啦。咁指定提貨點咧有3個，有我哋紅磡嘅總鋪啦，有尖沙咀亞貓地攤啦，同埋銅鑼灣亞貓地攤嘅。只要你嗰日12點鐘之前中午落咗 order， 然之後咧放工6點後咧就可以去攞到你買嘅酒啦。咁就為止 buy before lunch, take before dinner 啦。OK， 咁就係咁樣啫嘛，解釋得幾好啊！解釋得幾好，大家都明啦。係。顯淺易明。OK， 好多謝你嘅讚賞。加油！側邊呢位朋友咧就係阿星啦。咁今日第一次咧同大家見面咧，叫做飲杯先啦。我哋一陣間咧就會開始真正今日咧我哋有酒問答遊戲咧嘅問題㗎啦。嗱，今日咧就係星期一，咁一開始呢個有酒問答遊戲就唔會飲得太過濃烈啦。我哋介紹咧一支清清地嘅獎品，邊支啊？隔離嗰支啊，大佬。隔離嗰支啊，係喎。嗱呢支咧，姑姑啊嘛。係啦，我哋叫佢做咕咕酒，點解？因為佢叫 Chateau Gugu。咁呢一個 Chateau Gugu 咧，佢係屬於 Sauvignon Blanc 嘅一隻白酒嚟。咁 Sauvignon Blanc 咧喺之前嘅 WineGhost.com ETV 入邊咧同大家介紹過啦，有一隻好清新嘅提子嚟嘅，我用桂綸鎂去形容佢。尤其係法國嘅 Sauvignon Blanc 咧，咁係更加近我心目中嘅桂綸鎂嘅。咁我形容完之後咧，就輪到咧桂綸鎂。做乜嘢啫？唔係好嘢，桂綸鎂我都識噃，清純易入口。啲人成日話喂，李老闆你唔好搞咁多咩桂綸鎂啊、抽象嘅比喻啊、啲酒結構啊，講好多呢啲 term 㗎。有好多人其實一路聽一路拗頭，咁成地都係頭皮。咁於是我今日咧，我一定要揾阿星，因為阿星咧佢就咩都唔信，淨係信自己條脷嘅啫。咁佢飲呢支酒咧，亦都已經飲到開始成咗精㗎啦。呢一個 Chateau Gugu 咧，你又覺得係點咧？好飲，一個茶好飲。使鬼你講啊！咁講好飲。我笑住先，你呢啲味太過深度得滯啦，桂綸鎂太有高深啦，完全唔明啊！我就完全唔知邊個桂綸鎂啊，我淨係知道呢支嘢咧青蘋果味 OK，帶少許嘅檸味。男女都啱飲啦，咁通常都係就翻女仔啦，咁大班人飲酒就。因為淡啲㗎。係啊，呢隻酒就比較薄身啲啦，清啲咯個味，佢幾香嘅，同埋咧交翻俾你好專業嘅嘢。專咩業啊？我哋呢啲係咪講呢啲嘢？你睇你着到幾有型嘅，睇下喂呢套嘢。我叫你着好啲啊！我話拍嘢㗎。你咁臨急臨忙講我喺邊度抄到西出嚟啫？OK， 咁翻嚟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咧一個人拍嘅時候冇咁多無謂嘢講，咁兩個人拍嘅時候咧，成段片拉到好長，突然間比原定時間多出咗3倍。咁其實呢一支嘅 Sauvignon Blanc 咧，可能男仔飲嘅話咧，佢會覺得咦？好似好清淡，可能有時男仔佢追求嗰隻味道咧係要個果味再去出啲啦，咁又或者係成支白酒佢比較 full body 啲啦。但係如果有時同女仔去飲咧，尤其係平日佢唔係飲太多酒嘅女仔咧，most likely 我哋會揾一個比較清淡啲嘅，咁先去同佢做一個 warm up 先。一晚飲好多酒噶嘛，同佢食頭盤食沙律嘅時候咧，先飲呢一支Sauvignon Blanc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女仔都會 OK 嘅。咁有時男仔係要就下女仔啊，唔係就飲自己
己啊嘛。今日咧我哋 WineGoes.com 嘅有酒問答遊戲咧要送出嘅呢一支 Chateau Cru 嘅 Sauvignon Blanc 白酒啦，咁但係嗰條問題係點樣啦？就同之前咧講 Sauvignon Blanc 嘅 WineGoes.com ETV 入面講過嘅嘢有關嘅。嗱，逢係 Sauvignon Blanc 咧，我都講啦，佢有一隻好特別嘅味就係龍珠果 gooseberry 嘅味嘅。咁啊，呢一隻龍珠果味好多人都拗晒頭。包括阿星佢話龍咩豬果啊咁樣，豬我就睇得多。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喺片入邊咧就曾經講過，如果你唔知咩叫龍珠果嘅話咧，你留意有另一隻水果個味咧，都係好似 Sauvignon Blanc 呢一隻提子嘅，而呢隻水果係咩水果咧？將你嘅答案同埋你嘅聯絡 email 咧，即時喺我哋樓下咧 comment 嗰度咧就打上去，咁希望你係最快答到嗰個，最快答到又答啱嘅嗰個咧，就會得到呢一支 Chateau Cru 嘅 Sauvignon Blanc 白酒㗎啦。高曬你啦，楊哥。